好靚啊呢度。但佢嘅東細東係俾人票選為最失望景點。呢個山城佢叫北海道神宮。係啊。係咪呢個位啊？大家好啊，歡迎繼續收睇 Local Pantry。今日已經去到我哋北海道之旅嘅第6日啦。咁我哋琴晚已經浸咗溫泉啦，我哋浸咗2日。今朝起身咧亦都浸咗2次，係啊，浸咗2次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會去食個早餐先。跟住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嗱 check out 啦。跟住我哋 pack 咗個行程，就我哋要車駁車咁樣，唔可以再 miss 咗班車。咁就會去隔離咧白鷺市咧嘅一個景點啊，係睇呢個北海道原住民愛魯族嘅一個民族圈嘅一個主題公園咯，應該係主題公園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翻閘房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啊事不宜遲出發啦。One hour later，眨下眼咧，我哋就嚟到白鷺呢個站啦。咁由白鷺站行去活波波兒呢個埃魯族嘅主題村呢，都有一段距離嘅。咁我哋今日唔好彩落雨啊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行得比較狼狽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行過去呢個主題村先。唔係就東但佢嘅東呢細東。嚟到烏波波兒呢個民族圈之後呢，其實佢有分到博物館啦，同埋一啲體驗區嘅園區嘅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根據路線行咗博物館先，咁就好似平時嗰啲歷史博物館咁樣，佢會講翻呢個民族嘅歷史啦，佢哋有啲咩衫啊，有啲咩藝術品啊咁樣。呢度超大。同埋咧，博物館除咗行之外咧，佢都有個落地大玻璃可以影到成個園區。其實望落真係好似歐洲咁樣，有個湖啦，後面啲山咧都風光如畫，大家好啱攞嚟打卡。咁我哋行完博物館咧，出邊仲有唔同嘅屋仔咧，可以有額外俾錢嘅體驗活動啦。另外咧都可以免費咧，可以俾你換翻埃魯族嘅衫去影相。咁我覺得呢個位係幾好嘅，佢係免費提供呢個打卡嘅場景。咁另外成個村裏邊都起到咧，好有佢哋特色嘅茅草屋，所以都幾啱去影下相，又去體驗下佢哋文化。2 hours later，行完呢個湖波波兒之後，我哋就翻去札幌市呢，就轉巴士去我哋下一站嘅景點，就係 Moeleluma 公園啦。咁佢呢就位於市中心偏遠少少嘅啫。咁呢個公園非常之大，入面呢亦都好適合打卡同埋影相。入面有啲係可能係草丘堆成嘅細型金字塔啦，亦都有啲係玻璃做嘅金字塔，可以喺呢個公園度咧望到成個札幌市嘅全貌嘅。咁入面咧係好似去咗歐洲咁樣啊，一大片草地，好舒服，好適合過嚟打卡嘅。喺呢個 Moeleluma 公園咧打咗陣卡之後咧，我哋就發現夠時間啦，要趕去搭巴士啊！因為巴士嘅班次有啲疏，所以我哋咧就沿途衝翻出去外面嘅巴士站，好彩都俾我哋趕到上巴士啫，最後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終於見到一棵盛開嘅櫻花啦！我哋喺途中見到一棵櫻花開咗，我哋就落咗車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唯有轉翻地鐵。我哋今晚呢，就 plan 咗呢食札幌站呢隔離大院上面嘅一間更室花園嘅分店嘅。咁我哋就攞咗飛先。咁我哋仲喺等位期間咧，去咗隔離大院入面間 LSB 度咧就買咗嘢啊，因為咧佢嗰度仲有個特別嘅可能遊客優惠啊，咁啊所以就平咗少少嘅，咁就買咗銀包。1 hour later，食完 dinner 之後呢，我哋就慢慢經地下街呢，行返去大通公園睇下札幌嘅電視塔嘅夜景。
之後咧再沿住成個中軸線咧咁樣慢慢行到去博野，去欣賞個夜景，之後就完成我哋今日嘅行程啦。咁我哋聽日再見。The next day. 大家好啊，早晨啊，歡迎繼續收睇 Low Food Pantry。今日我哋已經去到我哋行程尾二嘅一日啦。咁我哋今日最主要咧就係睇下會唔會睇到櫻花啦，因為咧網上就預計即係呢幾日會開櫻花啦。咁但係就唔係盛開嘅，即係可能係開咗某啲咁樣。咁我哋去睇下會唔會真係咁好彩，真係會開到某啲嘅櫻花。咁我哋可能會去中島公園啊、北海道神宮呢啲地方去睇下嘅。1 hour later. 好啦，咁食完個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大通公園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嚟揾下究竟北海道嘅櫻花開咗未啊？咁其實呢，根據資料呢，其實應該係有啲開咗，但係我哋而家現場所睇，其實大部分嘅櫻花都係未開嘅。而開咗嘅櫻花呢，你一望就知啦，因為有好多人會圍喺佢旁邊影相啊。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呢啲好粗晒。 1 hour later. 咁既然啲櫻花真係開咗呢，咁我哋就再去下一個賞櫻嘅行程，喺中島公園啦。咁呢個公園呢，除咗有啲園林之外呢，佢裏邊呢都種咗唔同嘅櫻花樹啦，同埋呢裏邊都有啲古建築可以打卡周圍行下嘅。咁我哋喺公園度沿路行呢，其實多數櫻花都未開，例如染井吉野櫻啊，或者啲比較有品種嘅櫻呢都未開嘅，反而係哈夷櫻可能係因為北海道嘅本土品種呢，咁就開得比較多。咁我哋行下呢，去到風平館，咁佢同成個公園嘅 style 好唔同，佢係一個藍色嘅西洋式建築，咁側邊呢，仲要開咗幾棵櫻花樹，咁喺度影相就啱晒啦。係咪呢個位1 hour later. 再下一站，我哋就嚟到圓山公園，其實就喺北海道神宮隔離嘅啫。網上啲人就話咧，圓山公園隔離咧有個運動場，而運動場旁邊咧就盛開咗幾棵櫻花，所以我哋就趕過嚟睇下啦。咁的而且確嗰個運動場旁邊盛開咗幾棵嘅櫻花，而且都開得幾燦爛，所以呢個位咧係聚集咗好多人喺度影相。同埋我哋現場都見到有啲日本人咧都開始出嚟做一啲賞櫻嘅活動，佢哋會喺個草地度咧就會打地隻，然之後野餐啦。咁同時喺圓山公園入面咧都開始有啲 booth 咧，有啲小食檔咧擺出嚟，準備嚟緊嘅一啲賞櫻活動嘅。咁我哋都坐低咗，即係嗌咗啲嘢食啦，同埋飲咗杯啤酒，咁都幾靚嘅呢個地方。2 hours later. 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札幌嘅中心札幌站去行下啲鋪頭，跟住買手信食下嘢啦。咁我哋喺手信鋪裏邊呢，見到有個札幌龍學校嘅 corner，咁本身喺札幌周圍都見到呢個牌子嘅手信。咁除咗買手信之外呢，我哋仲等陣試咗佢啲即製嘅嘢食。咁雪糕啊，同埋佢嗰個夾餅呢，即刻整出嚟呢係好食過佢啲手信好多倍，建議大家嚟到一定要試下。咁因為個奶味香好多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繼續喺札幌站落去地下街再行下啦。咁我哋就揀咗一間叫做吉乃嘅拉麵店。咁喺北海道最出名就係味噌拉麵啦。咁我哋隨便喺呢個地下街度揀咗一間呢，其實個質素都係 OK 好食嘅。2 hours later. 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札幌市政廳啊。咁佢係一個好大嘅 area，佢外面亦都有個庭院、有祠堂咁樣。咁我哋嚟到呢個時間呢，就咁啱係佢哋放工啊，咁所以好多人離開呢個地方。咁其實佢只不過係一個西洋少少嘅建築嚟嘅，大家可以即係選擇嚟同唔嚟啦。咁我哋之後咧，亦都去咗另一個景點，就係札幌嘅視計台。咁呢個視計台咧，聽聞係俾人票選為最失望嘅景點。咁我哋嚟到其實都係即係覺得係一個好普通嘅建築啊！即係影相，你話係咪好靚？又未去到好靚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選擇究竟嚟定唔嚟啦。
係啦，仲有個 tips 就係咧，佢會教你過對面街，喺個露台嗰度影翻過去係最佳攝影角度。1 hour later. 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去觀夜景啦。天色已經黑，咁我哋首先呢，就嚟到札幌電視塔。咁佢呢，上多幾層呢，就係個 lobby 啊售票處啦。咁我哋都買咗飛呢，可以上到塔再高啲嘅位置去周圍睇下嘅。咁講真，呢個呢，唔係一個好高嘅塔啦，所以入到去呢，反而係俾佢啲吉祥物吸引咗，同埋佢仲有個吸引嘅活動嘅。咁你就係喺唔同嘅角落集齊唔同顏色嘅印仔，就可以自己吸出一張 postcard 出嚟啦，咁我哋都覺得係幾有趣一個親子體驗啦，可以當。1 hour later. 咁行完之後呢，我哋就翻返去博野區，呢度都係夜晚最繁華嘅地方啦。咁所以呢，喺呢度行下街，咁我哋呢，喺商場度行下，例如進河屋啊，睇下啲二手嘢啊、動漫嘢啊。跟住之後呢，就喺同一個商場裏邊，其實仲有摩天輪嘅。你俾張飛入嚟。咁呢，喺摩天輪度望呢，就真係可以全方位望到晒最旺區嘅夜景啊！咁我哋覺得喺摩天輪度望嗰個景色都幾特別嘅。The next day. 去到我哋北海道賞櫻之旅嘅最後一日啦，咁我哋今日得返半日嘅啫，咁我哋一早呢，又再嚟到呢個中島公園，再睇下啲櫻花有冇再開多啲啊！咁的而且確比琴日呢係開多咗少少嘅，咁影出嚟呢，其實都幾靚嘅。咁我哋呢，亦都行埋中島公園入面，仲有一啲嘅庭院嘅。1 hour later. 然之後呢，我哋又去返呢個北海道神宮嗰個公園啊。梗係。咁亦都係見到咧多咗櫻花開啦，亦都行埋入面有個係梅花園嘅，咁入面啲梅花都開得幾靚嘅。呢棵山城佢叫北海道神宮。係啊。1 hour later. 行完北海道神宮之後，我哋就翻嚟離小路商店街，見到一間叫做山江家嘅拉麵店啊。咁我哋就入咗去食呢間拉麵鋪。咁我哋就嗌咗一個呢，佢而家推介緊嘅香葱辣味噌拉麵啦，同埋一個鹽味拉麵嘅。咁整體嚟講呢，都幾好食嘅。咁果然呢，喺商店街呢，我哋隨便揾一間呢，個質素都唔錯嘅，嗰個味道啊湯啊非常之濃嘅，個麵質呢亦都非常之彈牙同埋掛湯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食完 lunch 之後呢，咁我哋就翻酒店拎翻行李呢，準備搭車呢翻去呢個新千歲機場翻香港啦。大家可以預留多啲時間呢去新千歲機場嘅，因為呢喺新千歲機場其實佢有個比較大嘅商場呢，可以去行嘅。然後我哋嗰啲咯，我哋淨係食嗰啲。我哋喺呢度呢，又見到札幌農學校嘅店啊，而且好多人排隊，咁我哋就排埋一份呢，就買咗一個新鮮出爐嘅原個 cheesecake 啦，跟住仲有一盒盒嘅 cheese 嘅梳芙梨啦，同埋買咗個撻，而家即食嘅。咁個 cheesecake 咧，佢係新鮮出爐嘅，超級香嘅。佢會 pack 好，跟住你可以攞上飛機，可以帶翻嚟香港嘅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一集下一個行程再見啦。鍾意我哋嘅朋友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